準備好。喺呢個時候，不如我哋揮揮手先，好唔好？越南嘅同學們，同我哋揮揮手先。Vietnam team, say hello to everyone. 跟住當然有中國嘅同學為我哋揮揮手。請中國隊伍跟我們打招呼。好，喺呢個時候，亦都見到兩隊嘅裁判，亦都示意兩隊嘅同學已經準備好，即將開始嘅就係我哋嘅總決賽。So we have 1 minute for the robot to set up. 3, 2, 1, go! 好啦，最後一場賽事啦 ，George 同 Michael 有啲咩睇法咧？對呢場賽事？有人唔經咁講，但係就有個好處就係避免中嘅大戰。其實任何一隊比賽咧都係大戰嚟㗎啦，因為每一隊嘅同學咧，佢哋嘅成績咧都係好接近嘅。冇錯。所以咁接近嘅都係大戰嚟嘅。咁當然呢一隊咧，我哋都就話講咗最緊要咩啊？友誼第一，比賽第二，即係發揮好佢哋嘅友誼精神之後，喺呢一個情況底下，將我哋所有嘅成績發揮到最好，呢個最緊要啊！好啦，最後15秒。究竟係紅組嘅越南，定還是係藍組嘅中國咧？5, 4, 3, 2, 1, time's up. Game begins. 交俾 Josh 同 Michael。大家差唔多時間，我攞個 token 就睇下中國點啦。如果中國有個 token 咧，基本上又係一樣。如果有 token 之後咧，就應該就比較穩定啲。真係好接近。暫時嚟講咧，就中國係快少少，已經開始上去攞嘢。好快，真係好快。應該就快少少。你得佢攞咧，連個籃都未到。已經攞到雙人力就搞掂啦。咁應該就平安大吉啦！好緊張，好緊張！恭喜晒中國隊伍 ，Congratulations to China， 恭喜中國的隊伍。我哋睇一睇暫時分數先。睇呢個暫時分數先，我都真係呼吸唔切啦。呆咗，係。暫時分數總決賽，越南係有30分，中國係有115分，亦都做到平安大吉。